你老婆擺低你啊？佢過去啫嘛。係啊，佢肯定去邊我老婆5月又話掉低我啊，真係。邊個陰公啊？佢話你陰公喎。阿華基做乜嘢啊？咁樣入波嘛？好，再嚟轉身，成個3分波。回啦。哎呀，過到你死！哎，冇啦你。開射！攞返嚟。好，打高。好彩輝哥唔喺度。好嘅，阿子過。做咩事啊？換晒4個啊！點解？一次要換晒4個啊？喂，佢哋咁流嘅都冇啦，打到咁樣仲冇？唔係，你多啲嚟啊！截舉，好嘢，拜拜，搞掂啦！射手即係射手嚟㗎，射手啊真係。真係叻嘅，佢夠定㗎嘛，嗬。你慢慢玩啦，我答我。話俾劉思華啲個入咗啦，出腳快啲人。係啊，華啲頭又搞掂。有波有佢，有波有啦，吸佢。哇，靚啦，幾出球啊！苦練翻嚟。你估真係唔使練？搞掂。係，阿蔡 Sir 啱嘅，俾啲細嗰啲嚟感受下，或者係俾出場經驗啊。去場㗎啦！轉。搞掂，退啦，死啦！回啦，係啦。哎呀，等個進。起到個位正一正。擺落去右腳咧，擺翻右個位。呢個位嚟緊㗎。阿聰唔射啦，聰。㗎啦，哎呀！
啊，條線好。根本就係為咗你聽。4個換晒。今次嘅特別，頭先嗰球咁俾人一開個波就飛咗出嚟啦。會啦！我隻肥佢，入啊！係時候要肥仔表演啦！呢個送浪都唔覺。阿朗射佢，會啦會啦！哎呀！射啊！好嘢！哇！知你做乜嘢？咁都唔係開齋啊你！開咁都開唔到齋，出嚟打攞有叫佢。搞到成個鬼婆啊！我話俾你搞又。點解去？呢球差啦！係喎。頭先賽場一電話盡量俾華健。咁都唔入啊！喂，入一球先好換佢哋啊，大佬！啊，佢哋諗住入咗波會俾人換啊，所以唔入啊。係，你哋喺度。好，華健就你隻腳射啦！射！哎呀！好嘅，好嘅，阿隻。我執波喂！咁鬼遠點拍啊？大啲嚟講。阿成執啦，國際級你實有球因為咧阿成執啊！冇收音啊！唉，冇啦。哎呀！單職，好玩嘅。哎呀！逼佢出去！係嘅。哇！阿信又嚟啦！哇！阿信你搞咩啊？跟住搞得好啦呢球！阿信又嚟啦！換紅門，換紅門。阿信又換啦今日。阿信好笑喎！喂，佢呢條波唔知好似李浩文嗰隻波咁咯，嗬？嗰隻校隊係咯。
初二個龍，你翻中啊？你嚟未啊？嚟未啊？呢個波一啲個西方嘅就係啦，三班人嚟。教啦，回啦。唔係幫威嘛，福咪幫啲啊！咦，唔係喎，仲有肥仔喎，肥仔壓陣嗰度。呢個人唔出事啦。去過呢度監督。你一個搞老叔個帶咁多個。哎呀，唔咁快啊！嗰個肥仔中一嚟㗎，碌嘢啊，出名啊！碌嘢㗎，真係本人嚟㗎。係啊。係啊。肥仔係咪？係我聽到肥仔肥仔。我覺得好聽啲喎。係啊，有一個真係肥仔喎，叫我毛曉明啊，唔係毛曉明叫肥仔啊，唔係叫佢啊。搞掂啦，搞掂咗啊！哎呀，肥仔又正啊！係肥仔正。死雞啊！係咪可以做？肥仔唔好聽，碌條啫。係啊，肥仔叫肥仔啊嘛。介入咗波嘛。幾好啊！三隊都贏幾多波啦？但啲人仲入啲波，其實唔使。係喎，幾好啊！我哋而家3天人都有入咗波喎。冇嘢嘅。哇！肥仔，哎呀！賽對阿燕對係啊，阿燕兄佢哋今日睇出咗線啦，燕兄出咗線啦。咗啦，琴日贏咗嘛？琴日啊，哦係啊，你贏鄧少棠啊，鄧少棠贏鄧少棠。贏鄧少棠。佢輸咗俾阿蔡佢哋，贏咗贏翻鄧少棠嘅先。小傑。但係佢3歲都平分咗嘅。即係3隊贏波啦。嗱，呢兩個肥仔佢咪有嗰種生名啦，客棧。有隻波啊！喂，衝啊！佢冇乜人。
哋每得慢啲，慢啲，慢啲。係啊。嗱，輪到入波最少嗰隊啊！入波隊呢啲係好似都入咗2球喎，好似。入咗4入啫嘛，我覺得啊，4入啫嘛，係啊，一定有入㗎啦，咁係2比0嘅。3組啊，家母入咗2球喎，阿邊入咗1球咯，阿金文入咗1球咯。還啲難有嘅咩？還啲入1球啦！哎呀，還啲真係。係啦，或者成日都唔夠運嘅真係陰公。你帶佢斜攻啊！嗱，再嚟一個邊度？哎呀，都唔係話啲啊，都唔係話啲啊，登入㗎呢嚿。阿邊個啊？石定啊，登啊，阿登嚟㗎，阿登嚟㗎，你叫我喺後邊，阿登同埃石啊。阿華邊係唔入？我以為埃石入咗㗎，係啊。係啊，拜神啊要。哇！呢個唔入。